Hello 大家好，今次咧終於第一次觀眾 recommend 我哋試一啲餐廳，真係有呢個留言，於是乎梗係即刻出巡呢個係咪 Pickle Cafe 啊？咁啊食呢個手製 pasta， 即係有橙味嘅水，我係檸檬水，幾過癮，即係水都可以有兩種揀。白色嗰個咧係忌廉嚟嘅，嗰個油咧白自己打嘅香腸。好正喎呢個豬籠包，個黑醋，呢個唔係青色嘅車厘子，三色車厘子咯。我食都食到，佢啲黑醋都唔係啲 cheap 嘅黑醋，果然係。我呢間真係好漂亮。而家前菜，我同你都揀啱自己嘅味。佢真係有椰菜花味，平時椰菜花啲雜嘅味咯。理解不能。唔係喎，我覺得 OK 嘅。刮咗嗰啲芝士粉。好多汁。唔知點形容，但係我知道手訂 pasta， 佢個汁真係好正。好濃，好香，我好似冇食過咁濃味嘅卡邦味。呢個係咁特別嘅粒。呢個焗薯粒，我之前講咁咖啡添，佢又唔係藍色嘅，我冇個 black 咁樣喎。佢係喺呢個橫街，呢度係出面大路。你好似頭先有啲嘢想講。係啊，我覺得咧，即係嗰個麵係我係都唔係幾啱食嘅。我知道佢係應該係咁，但係咧我唔知佢係因為佢 quality 定係乜嘢啦。佢嗰個意粉咧係唔係幾 al dente 嘅，即係冇嚼口。即係手製 pasta 係咪唔應該係咁啊？佢咧一叉咧斷得好勁。但係我嗰個唔斷喎。你嗰個會好少少咯。我嗰個係我覺得係蛋味好濃。同埋啲嘢都偏鹹，好似偏鹹就真嘅。我嗰個其實都偏鹹。嗰個薯仔都鹹，個嘢飲 OK 嘅，嗰個沙律 OK 嘅，所以我就話啊，前邊個前菜唔錯，但係個 wing 好似爭啲，咖啡唔知冇飲到。但係我覺得佢係一個幾特別嘅口味。嗰個椰菜花湯係一個白湯嘅質地，但係佢係有啲 fresh 嘅。我講真。我未見過椰菜花湯，所以我問嗰個係紅定白，佢答兩樣都唔係，係黃色嘅，不過偏係白湯啦，你當。佢個質地係白湯，但係佢個清爽係平時食唔到，即係你會真係覺得好似吸入咗椰菜花嘅感覺。我覺得我嗰個意粉其實就即係坦白講係唔係好得嘅，但係佢嗰個醬咧係食得出係煮咗好耐嘅。我嗰個卡邦尼係唔似出面平時食到卡邦尼咪好奶味嘅 cream 味，佢係冇嘅，但係佢好濃郁，同埋佢個手工麵係嗰個蛋味好重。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，係鹹咗少少。個薯仔我都覺得 OK， 可能下次你試下 pizza， 我覺得可以再食嘅。同埋好似係好少可以食到呢一種口味嘅西餐。係。冇錯嘅，其實佢隔離你好似冇帶你食過，不過仲有間叫心仔小廚，都係唔錯嘅西餐嚟。嚇，去食西餐嘅？係啊，我以為佢係茶餐廳。唔係啊，係貴嘅西餐嚟嘅。但係佢叫心仔小廚。係啊，西餐點會叫心仔小廚？真係啊，下次去食啦。咁呢間俾分啦係嘛？3、2、1。7分，你又講到佢唔好食，你要俾7分？7分對我嚟講係低㗎啦。我以往我都得8，我有諗過俾到6.5或者6分嘅，但係咧佢嗰個醬咧係真係好食。
即係嗰個牛肉醬。7分對我嚟講係高嘅，我知啊，你緊手㗎嘛。所以我係覺得 OK。係，下次可以試埋 pizza 嘅。Pizza 係 Margherita。下次我想試蛋糕，你可以試咖啡，咩補充少少。係，我覺得佢嘅價錢都算係咁啦。不過份量就真係少咯。係嘅，係剛好今日係唔肚餓，所以 OK 嘅。對我嚟講個份量係啱啱好。正對你嚟講，你應該係食2份。正常嘅我係冇可能飽嘅。好啦，今日多謝呢位觀眾嘅推薦，我覺得都真心唔錯，係一間可以再食。即係佢喺橫巷一間冇乜起眼嘅小店啦。佢前身咧又應該係賣咖啡嘅，唔知頂身點樣啦。而家就係賣埋 pasta 同埋呢個 pizza 啊、蛋糕啊咁樣，但佢都有咖啡賣嘅。大家去試下啦，抱住個開放嘅心態試下啦。佢又唔係真係好貴嘅，即係100蚊，但係可以食到呢個質素嘅。係咯，平 OK 時其他地方唔 common 食到嘅味道。係啦，bye。頭先你食嘅時候又話你覺得手掣嗰個望住啊嘛。